你喺邊度剪嘅啫？彌敦道9號。頭嘅嘢，你唔係見人哋剪，你又發牛發凳走去剪㗎，要襯㗎。你睇下你而家髮型完全唔襯個面型，個面型又唔襯個身形，個身形又撞翻晒個髮型，係撞到砰砰聲啊，歡哥！咁你而家究竟想點嘅啫？你究竟？我知咗啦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剪咗呢個頭髮已經好後悔啦。坐翻低先，你坐翻低先，講翻成件事，你由頭到尾再講多次。嗰日我一個人行彌敦道，行到去9號，咁有個肥婆向我揮手，咁同我講話有拎剪我頭嘅哥哥仔，咁我咪去剪咯。所以話好嘢冇平，平嘢冇好，你而家知錯未啊？我哋爭取時間講一件案好冇啊？咁案發當日咧，我如常翻香港會所冇筆絲啦，冇完筆絲去到後台，突然間有人攞個米袋笠住我個頭，拱我後邊咯，咁我同佢掙扎啦，掙扎之際，突然之間混亂之中有人喺後邊除咗我條褲咯。咁你有冇俾佢？有啊，痛唔痛啊？唔痛，爽唔爽啊？唔爽，俾人除咗條褲，睇到個囉柚，淨係涼一涼咁咯。咁跟住點啊？跟住我哋掙扎啦，我一除開個米袋，見到佢攞住支槍對住我咯。